大家嚟臨協恩中學舉辦嘅第5屆聯校小學辯論邀請賽 B 組初賽。首先，今屆我哋好榮幸能夠邀請到3位評判喺百忙之中抽空擔任評判嘅工作，佢哋分別係黃家朗老師。黃老師係拔萃男書院中文辯論隊嘅負責老師，亦都係前香港大學中文辯論隊隊員。佢亦都帶領拔萃男書院奪得星島第24屆全港校際辯論比賽嘅冠軍。第2位係郭明華老師。郭老師係協恩中學中文科嘅老師，亦都係考評局高級程度會考考試嘅評卷員。郭老師有豐富擔任辯論比賽嘅評判經驗，亦都曾經多次為聯校小學辯論邀請賽同埋班際辯論賽擔任評判。第3位係朱麗儀小姐。朱麗儀小姐係前協恩中學中文辯論隊副隊長，佢係第5屆自由杯全港中學辯論比賽同埋全港中學生及大專生性別觀點辯論比賽同埋同夢同想辯論比賽嘅冠軍，亦都係以上比賽決賽嘅最佳辯論員。今日比賽嘅對賽學校分別為正方嘅大角咀天主教小學海帆道，同埋反方嘅九龍塘宣道小學。佢哋將會就暢銷書就是好書進行辯論。而家等我先介紹下雙方嘅辯員。正方嘅主辯係鍾長年同學，一副係黃思培同學，二副係李欣圖同學，接辯係陳雪兒同學。反方主辯係朱海晴同學，一副林浩良同學，二副李佩元同學、黃佩元同學，接辯何安儀同學。喺比賽開始前，等我先簡單介紹一下今日比賽嘅規則。今日嘅比賽共有3部分，第一部分係台上發言，比賽會以3、2.5、2.53進行，先由正方主辯發言，然後由反方主辯發言，如此類推。比賽時間開始前，計時會鳴鐘1次。發言時間終止前30秒會鳴鐘1次。以作提示，發言時間終結時，計時員會鳴鐘2次。計時辯論員有15秒緩衝時間，緩衝時間過後，計時員會鳴鐘3次。辯論員並會被扣分，過時每5秒扣除5分，不足5秒亦當5秒計算。第2部分為智囊團發言環節，雙方各有5名同學為智囊團，為比賽進行時只需派出3位同學到台上發言。雙方各有3次智囊團發言時間，發言時間為1分鐘，內容不受形式限制。先由正方派出智囊團發言，再由反方智囊團發言，如此類推。第3部分則為自由辯論，每方各有2分鐘嘅時間，以梅花間竹嘅方式自由發言。請問雙方對賽制有冇任何嘅問題？如果冇嘅話，比賽正式開始。請先請正方主辯發言。是咪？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近年無論係傳媒、博客、作家，甚至議員，都紛紛出書。新書有如雨後春筍，書本嘅題材亦都越嚟越廣泛，而且非常暢銷。所謂嘅暢銷書係指銷量高、熱賣嘅書籍。我方認為，只要暢銷書能夠達到好書嘅3大標準，包括1能夠引起讀者共鳴，2能夠令社會產生輿論，3啟發讀者思考，訓練讀者批判思考能力。今日嘅辯題理應成立。今日我方認為暢銷書就係好書嘅原因有3個：1
題材生活化，容易引起共鳴。語文學家 Muppet 曾經指出，書籍需要令讀者感到興趣同生活有關，先至容易產生共鳴。而綜觀商務、三聯等書籍嘅暢銷書榜，暢銷書多數係以日常生活，例如兩性關係、親子相處、生活保健等內容為題材，內容同我哋息息相關，自然容易引起讀者共鳴，符合好書嘅標準。2. 帶動社會討論，有助認識社會。近年暢銷書多以反映香港文化、社會現況嘅書籍為主，容易令讀者產生共鳴，從而帶動討論。例如近期熱賣嘅《港客》《怪獸家長》等書籍，就帶動到社會各界討論香港家庭教育嘅問題，例如家長會否過分保護、溺愛子女等等嘅問題，有助認識社會。由此可見，暢銷書多數能夠反映社會實況，容易帶動社會輿論，實為好書。3. 啟發思考，訓練批判思考能力。讀者通過閱讀、討論書中嘅內容，能夠啟發思考，訓練讀者批判思考能力。即使部分暢銷書可能具爭議性嘅話題，讀者亦能可以透過思考反思當中情節嘅對與錯，從而建立正確嘅價值觀，並且提升讀者嘅批判思考能力。例如《我的16歲援交手記》，內容係一個援交少女嘅自白，對過往生活嘅後悔和愧疚。讀者透過閱讀、討論、反思，唔單止冇因此投身援交，反而知道援交嘅禍害，警惕我哋唔好犯錯。由此可見，閱讀暢銷書能訓練批判思考能力。總括而言，暢銷書內容生活化，又可以反映社會實況，容易引起讀者共鳴，帶領社會討論，從而啟發讀者思考，訓練讀者批判思考能力，符合好書嘅標準。可見暢銷書就係好書。有方同學，你同唔同意暢銷書多人買多人睇，容易引起讀者共鳴，有助帶動討論呢？多謝各位。正方主辯嘅發言時間為3分07秒，冇過時，無需扣分。現在有請反方主辯發言。有方同學只係嘗試從銷售量、大眾化等等嘅範疇上面嚟論證辯題，但到底係咪只要係暢銷就係一本好書呢？對住一本書嘅好與壞，係咪就係單憑暢銷就足夠呢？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其實出版社經常會因應社會流行嘅風氣，聯合社會大眾，就譬如話男歡女愛、傳媒熱捧、名人私隱、電影故事等作為題材嘅書。呢啲書銷售量通常都好高，因為普羅大眾一般對呢啲題材好感興趣。但係咪能夠令到讀者追睇嘅就係好書呢？銷售量真正反映嘅又係啲乜嘢呢？似乎有方同學忽略咗以下嘅兩點。第一，銷售係受好多其他嘅因素影響㗎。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因為作者嘅簽名會或者係一份贈品而去買一本書呢？但係其實只有為咗個簽名或者係一份贈品所吸引，而書本嘅好壞就被忽略咗啦。因為上述嘅原因而暢銷嘅書，仲係咪呢些所謂一本好書呢？既然如此，銷售量嘅高低對書本嘅好壞評價並冇因果關係，咁單單從銷售量去斷定書本嘅好壞，又係咪合理呢？第二，銷售量與好書並冇必然嘅關係，就好似肯德基家鄉雞咁啊，好多人都好中意食，但又代唔代表呢個係好食嘅食物呢？好多青少年都中意通宵達旦咁樣上網，有代唔代表呢個係個好嘅行為呢？由此可見，多人中意唔代表一定好。套翻落今日嘅辯題亦都一樣。假設今日大眾中意嘅係渲染色情暴力嘅雜誌，有科同學係咪會因為佢暢銷而唔理書本內容嘅性質就話呢啲係好嘅書呢？好書嘅準則根本唔可以咁狹隘，唔可以就係單睇讀者嘅喜好。就好似商務印書館助理總經理關永琪表示，暢銷書唔一定係好，上唔到暢銷榜，但係創意同埋質素一流嘅大有書在。書嘅好壞仲需要考慮佢嘅內容意識係咪健康、正面、文字優
優美、創意同埋佢嘅表達技巧等等。就以完全自殺手冊為例啊，銷售量雖然係高，但係該書説明自殺方式為賣點，作者更加主張自殺為積極行為，有評論認為助長自殺嘅風氣。可以衡量一本書嘅好與壞，絕對唔能夠淨係考慮銷量，反而要留意書本身有冇帶一啲健康嘅訊息、教義或者能唔能夠鼓舞人心等等。有方同學點解就係單靠銷售量就足以衡量書本嘅好壞，而其他標準就被忽略咗呢？今日我方衡量一本書嘅好壞，只不過係基於一個絕對唔可以違背嘅準則，就係唔可以違背社會道德嘅標準。故此，銷售量只係衡量書本嘅好壞嘅標準之一，並唔係單一嘅標準。專家推介、獲獎書籍、書蟲榜或者係好書龍虎榜等嘅一籃子標準，先至係衡量好書嘅最客觀標準。既然當我哋睇到如此客觀嘅衡量標準嘅時候，再想問有方同學，點解暢銷就能夠代表一切呢？多謝各位。嘅發言時間為3分10秒，冇過時，無需扣分。有請勝方第一副辯發言。主席、評判、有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聽完有方主辯發言，我方發現咗有方同學有以下兩大謬誤。第一，有方同學話愛情小說係暢銷就係好書。有方同學，你抽空驗放，純粹出於假設，你根本就冇證據證明咗暢銷書都以愛情小說為主。再者，有方同學，你憑乜嘢話愛情小說唔係好書？就例如莎士比亞嘅《羅密歐與朱麗葉》為主，佢就係愛情小說，就具有研讀嘅價值。第二，原來有方同學，你今日連乜嘢係書都唔知。根據聯合國教科文組織定義，書就係由出版社推出，具有特定書名同埋作者名，版權保護，而且必須要有國際標準書號 ISBN 先至係書。所以有方同學，你唔好再用唔係書嘅八卦雜誌嚟混淆視聽。儘管今日各大書局嘅暢銷書榜，暢銷書多數係同生活內容、社會文化等題材有關嘅書，就係因為題材同我哋日常生活息息相關，讀者睇咗嘅時候就容易產生共鳴。再者，就係因為題材同日常生活或者社會文化有關，自然容易引起讀者討論嘅興趣，令社會產生輿論。讀者透過閱讀、討論暢銷書嘅情節，就能夠對當中情節嘅對與錯作出評價，從而建立咗正確嘅價值觀，並且訓練咗我哋嘅批判思維能力，正正合乎咗好書嘅標準。就正如著名作家梁科慶所講，能夠為讀者帶嚟閱讀嘅樂趣，勾起讀者嘅共鳴，引發佢哋思考，就係最理想嘅讀物。有方同學，你承唔承認今日暢銷書能夠勾起讀者嘅共鳴，又可以啟發思考，訓練讀者嘅批判思維能力呢？如果你承認嘅話，有方同學，你再憑乜嘢否認暢銷書嘅價值呢？多謝各位。勝方一副嘅發言時間為2分18秒，冇過時，無需扣分。現在有請反方第一副辯發言。是咪？主席、評判在位，大家好，好多謝有方同學2分半鐘嘅演詞。有方同學同我哋講到多人中意就係好，我哋今日見到肯德基嘅家鄉雞，好多人中意食，係咪有營養呢？可見我哋今日衡量書本嘅好壞，都唔係淨係睇佢單係咪迎合大眾嘅口味，而係睇佢受內容是否健康。有科學今日質疑我哋雜誌、八卦雜誌嗰啲唔係書，但根據現代漢語詞典嘅解釋，只要係釘裝成冊嘅書作就係一本書。有科學請問你知唔知呢？
其實今日大家有冇聽到有方同學嘅言外之音咧？原來有方同學認為書只要能夠滿足到讀者需要就係一本好書。其實我方今日從來冇否認過書係可以滿足讀者，但係亦都必須要負上社會嘅責任，唔可以違背社會道德嘅標準。好似我的低能系嘅書，喺文章入邊運用口語、通俗、未受規範嘅文字，例如鬼咁多嘢做、白痴仔等等，讀者耳濡目染之下，仲可以喺語文上有所得益咩？呢啲書無疑有其娛樂性，而且能夠滿足讀者好奇心，但係除此之外，仲有乜嘢嘅得益呢？相反，只會令到讀者接收到負面信息，不擇手段揭露你嘅私隱，埋沒良心去賣弄色情，又或者降低學習能力，唔通呢啲就係好書咩？相信答案已經喺大家心入面啦。其實一本書最基本嘅責任就係要唔可以違背社會道德嘅標準。即使讀者冇學壞，但係有其自身嘅分析能力，但呢本違背社會道德標準嘅書依然唔係一本好書。其實暢銷係受到好多因素影響嘅，例如價錢、社會反應、明星代言、紀念品等等。其實暢銷數字亦都只能夠用作推廣，例如《哈利波特》嘅封面一定會話佢係一本暢銷嘅書。其實坊間有好多書都好暢銷，但唔一定等於係好嘅。例如一本便利嘅雜誌，佢2008年刊登咗陳冠希同埋郭女星嘅不雅照之後，市民都踴躍購買。但係呢本書同時亦都收到唔少嘅投訴。咁有方同學，一本對兒童同埋青少年帶嚟不良影響嘅書，仲係咪一本好書呢？如果暢銷書係一本好書，點解教育局喺所推薦嘅書目入邊會有咁截然不同嘅書呢？我哋今日所定下嘅準則到底可唔可以咁狹隘呢？請有方同學正面回答我哋嘅問題，多謝各位。凡方一副嘅發言時間為2分26秒，冇過時，無需扣分。有請正方第二副辯發言。主席、評判、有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有方同學今日竟然手持2個大謬誤，反對辯題。有方同學話同我哋講小朋友嘅批判力不足，但係有方同學有冇諗過，正係因為小朋友嘅批判力未足夠，我哋應該由細開始培養，而家長老師亦應該從旁去幫佢哋分辨是非黑白。唔通有方同學認為小朋友嘅批判力不足，我哋就應該永遠唔應該同佢哋訓練？第二，原來有方同學今日連好書嘅定義都未分清楚啊！唔緊要，我講多次。我方認為好書嘅標準有3個：第一，能夠引起讀者嘅共鳴；第二，可以引起社會嘅輿論；第三，訓練我哋嘅批判思考能力。在座各位，我方主編一副已經多次論證暢銷書嘅題材生活化，能夠反映社會實況，容易引起讀者共鳴以及討論嘅興趣，並且能夠啟發批判思考能力。例如暢銷嘅金庸小說系列就成功引起老、中、清嘅讀者共鳴，當中嘅情節更成為大家課餘、公餘時嘅討論話題，而書中豐富嘅詞彙、修辭手法更值得我哋學習㗎。又例如龍應台嘅《大江大海》1949，反映嘅係國共內戰人民顛沛流離嘅實況，就引起唔少成年人嘅共鳴同討論。又例如《哈利波特》嘅書，雖然情節係含有愛情、暴力、天馬行空等嘅元素，但就引起好多讀者嘅共鳴，甚至引嚟一班學生去閱讀英文版，大大提升佢哋閱讀英文嘅能力。唔通呢啲唔係好書？唔通呢啲唔係暢銷書帶嚟嘅好處？唔通呢啲唔係好書？最後，我想問有方同學，係咪單單因為愛情、色情、暴力等嘅情節，就要否定全書嘅價值？一定要將呢啲書定為壞書？多謝大家。正方二副嘅發言時間為2分15秒，冇過時，無需扣分。有請反方第2副辯發言。
游芳同學同我哋講到一本書係咪一本好書，只係睇佢可以引起讀者共鳴，可以啟發到我哋嘅思考等等。嗱，游芳同學，我想問呢啲的確係一本好書，但係寫真集又點解釋呢？佢一樣係一本暢銷嘅書，但佢究竟係唔係一本好書呢？游芳同學，銷量只係反映到啲人有冇買本書，但究竟佢哋係因為咩原因買本書就無從得知啦。可能佢哋根本連睇嘅內容都未睇過。游芳同學，我想同大家分享下我細個嘅經驗。我細個好中意睇數碼暴龍。有一次我喺書店書架上面揾到一本書，上面個包裝閃靈靈咁好靚，仲有數碼暴龍嘅公仔。我二話不說即刻買咗佢。返到屋企我先知，原來我買錯咗一本書，點解啦？因為我淨係靠個封面去買，原來裏邊教人點畫畫㗎，連數碼暴龍呢個卡通人物都冇教點畫。游芳同學，你承唔承認究竟係咪有人只係因為贈品、折扣、宣傳、名人效應等等而去買一本書，而唔可以好似游芳同學咁真正引起到讀者嘅共鳴，引起社會嘅迴響，啟發到思考呢？游芳同學同我哋今日講咗咁多點，到頭嚟都係想話俾我哋聽，只要迎合到大眾嘅口味就係好書。但游芳同學，你哋仲未回答我方嘅問題，究竟《完全自殺手冊》呢本書係教人自殺嘅，佢又變咗好暢銷書，咁佢係咪一本好書啦？游芳同學，佢甚至搞到400個人去咗自殺，游芳同學仲點可以話全部暢銷書都係好書啦？游芳同學嘅一副又冤枉我哋話咩愛情小説等等，其實我方根本冇講過。游芳同學仲質疑話，其實咧有啲錯書咧，佢嘅內容雖然不雅嘅話，但係我哋可以訓練佢。游芳同學訓練佢係批判性思考嘅話，全世界嘅壞書都係俾佢哋訓練批判性思考，係咪全世界壞書都係好書咧？游芳同學，其實我哋根本係冇發現過暢銷書可以其中一個可以係其中一個標準，但游芳同學咁單一地淨係以呢個標準去衡量，係絕對唔夠準確，絕對唔夠客觀㗎。游芳同學，迎合讀者口味未必係一件好事嚟㗎，因為讀者可能本身都有錯誤嘅選擇，所以除非游芳同學證明到你哋嘅單一標準比我哋咁多一籃子標準衡量一本好書好，因為今日辯題絕對唔成立㗎。多謝佢。嘅發言時間為2分40秒，冇過時，無需扣分。現在進入第2部分嘅智囊團發言環節，雙方將會接受3次嘅發言，每次發言限時為1分鐘，作答時間結束前30秒，計時員會鳴鐘1次，以作提示。現在有請正方第1位嘅智囊團同學發言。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作者君比指出，最好嘅青少年讀物係令佢哋感興趣，能夠帶出正確信息嘅書。今日我方已經多次論證，暢銷書多人買多人睇，加上題材同我哋嘅生活息息相關，容易引起讀者嘅共鳴，成為大家共同討論嘅話題。而讀者通過閱讀討論當中嘅內容，有助訓練我哋嘅批判思考能力，分析內容嘅對與錯，從而明白書入邊正確嘅信息。可見暢銷書能夠傳達正確信息，係符合好書標準嘅。點解又唔係好書呢？有方同學承唔承認暢銷書多人買係有興趣睇，同埋多人有共鳴？又同唔同意暢銷書內容生活化，容易帶動讀者討論？而讀者能夠透過分析書裏邊嘅內容，訓練批判思考能力呢？多謝各位。現在有請反方第1位嘅智囊團同學發言。是咪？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首先好多謝游芳同學嘅發問。游芳同學頭先同我哋講到話，只要能夠引起讀者嘅共鳴，係啊，游芳同學只要引起讀者
者嘅共鳴固然係好啦，咁又代唔代表多人中意就係一本好書？佢嘅內容係咪又係正確呢？就正如我分開面所講，一本書嘅銷量係由好多其他嘅因素引起，就例如折扣啦、贈品等等。一本書嘅銷量根本就唔能夠準確地反映出讀者對該書嘅喜愛程度。咁人問有方同學啦，今日銷量能唔能夠客觀地反映出一本書嘅好壞呢？有方同學又能唔能夠肯定每一個讀者都係因為書嘅內容先至買呢？就幫我正面回應，多謝各位。現在有請正方第2位嘅智囊團同學發言。是咪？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曾經2次打入香港電台10大好書榜嘅好書《紅樓夢》，當中同樣含有方同學所講嘅不良情節，例如書入面男女愛情關係複雜，賈寶玉更加淨係沉迷於女色，唔肯讀書，甚至乎書入面仲含有暴力嘅情節，例如賈環爭啲6萬寶玉雙眼，迎春被人虐待致死等等。咁係唔係足以證明到《紅樓夢》係一本壞書呢？《紅樓夢》係我國4大名著之一，極具研讀價值。作者描寫人物嘅細緻優雅嘅用詞，而家成為咗文學科公開考試必讀篇章之一。以上都足以證明到《紅樓夢》係一本好書。有方同學係唔係仲要單單針對書中個別嘅情節嚟否定成本書嘅價值呢？多謝各位。現在有請反方第2位嘅智囊團同學發言。是咪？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首先我多謝有方同學啱啱嘅發問。有方同學啱啱問到《紅樓夢》係咪一本壞書？有方同學，我哋從來冇否認過暢銷書裏面可以係好書，但又唔代表佢哋所有全部都係一本好書喎。有方同學，你哋全場都話激起言論嘅書就係一本好書。正如我方一二副講過，周秀娜寫真集都激起大眾嘅討論啦，唔通周秀娜寫真集就係一本好書啦咩？有方同學，你哋今日全場又話多人買就等於一本好書，似乎邏輯出現咗嚴重嘅謬誤喎。多人睇只係代表佢受大眾歡迎，又代唔代表佢嘅內容係健康嘅呢？有方同學，銷量高等於多人中意，多人中意代表一本好書，但我哋見到單睇讀者嘅智慧根本係唔可信嘅。我哋今日見到好多人都中意吸毒，唔通吸毒就代表一個好行為咩？請有方同學正面回答，多謝各位。現在有請正方第3位嘅智囊團同學發言。是咪？主席、評判、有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我方從來唔否認暢銷書可能含有色情、暴力等場面，但嗰本書係咪完全以色情或暴力嘅情節為主導，純粹渲染色情或者暴力嘅情節呢？呢類型嘅書係咪只會迷惑心智，無法訓練我哋嘅批判思考能力呢？正如我方主見提及過嘅《我的16歲援交手記》，當中亦有色情情節，但係咪等於呢本書嘅目標係渲染色情，鼓勵大家援交呢？事實上，呢本書傳達嘅絕對係正確嘅信息，係援交少女以過來人嘅身份，希望大家三思，唔好投身援交行業。我想有方同學，呢本又係好書定係壞書呢？有方同學又能唔能夠舉出一本暢銷書，證明佢係完全以不良情節做主導，而且完全唔能夠訓練我哋嘅批判思考能力呢？多謝大家。現在有請反方第3位嘅智囊團同學發言。是咪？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頭先有方同學就問到我哋究竟係咪有一本完全壞嘅書？有方同學，我答你，完全自殺手冊就係一本咁壞嘅書啦。好啦，有方同學，我方今日一再重申，以銷
銷量為單一嘅標準係絕對唔客觀，亦都係唔準確嘅。但係我方從來都冇否認過呢個係可以成為其中一個衡量好書嘅指標。但係點解錯？佢只不過係其中一個，而唔係完全單一咁樣去做。同埋銷量係唔可以反映一切嘅。今日見到我方好強調嘅一籃子方案，比友方同學嘅單一標準更加客觀，更加準確，甚至係可以見到互補不足嘅時候，點解友方同學仲要堅持銷量係唯一嘅指標呢？究竟暢銷嘅係咪就係一定係好書呢？請友方同學喺自由辯論嗰度詳細咁樣回答我嘅問題，多謝各位。智囊團發言嘅環節結束，而家進入第3部分嘅自由辯論環節，雙方各有2分鐘嘅時間。喺發言時間完結前30秒，計時員會鳴鐘1次，以作提示。發言時間完結時將會鳴鐘2次。屆時該方嘅辯員必須立即停止發言，由另一方嘅辯員用盡餘下嘅發言時間。有方同學，你認為《水滸傳》係咪本好書呢？係。既然《水滸傳》係一本好書，點解你哋要反對今日呢條辯題呢？咁我想問下《水滸傳》入面有冇啲不良意識呢？有。有方同學暢銷書可以係好書，但唔一定係好書喎。有方同學，我想問你，係咪有粗口？認唔認為《羅密歐與朱麗葉》係一本好書？認為。咁有方同學，《羅密歐與朱麗葉》入面都有愛情成分咧，咁點解你哋頭先話有愛情成分嗰啲就唔係好書？有方同學，我哋有咁講過咩？有。咁有方同學實際完全自殺手冊唔係一本好書。有方同學，我想問完全自殺手冊佢有幾咁暢銷？佢能夠賣到100萬本，有方同學，你覺得佢唔係暢銷咩？佢係累積銷量定係淨係一日賣到100萬本啊？咁我哋一見到累積銷量同埋每1萬100萬本有咩關係咧？如果一日賣到100萬本，我就當佢係暢銷；但係如果係累積銷量賣到100萬本，我就覺得佢唔係一本暢銷書啦。嗱，有方同學，其實我哋今日嘅重點唔係在於佢其實有1日定係累積銷量有幾多。我哋今日見到呢本書嘅內容係提倡人哋去自殺，點解有方同學今日主要認為佢係一本好書咧？有方同學，呢本書就係單嘅例子啫。有方同學單嘅例子真係有啦，多謝有方同學成今日辯題唔成立嘅。傳達正面嘅信息之，好書係可以傳達正面嘅信息之外，內容仲可以令我哋學到嘢㗎。嗱，有方同學，我想問寫真集傳達到咩嘅信息咧？有方同學，寫真集根本唔係一本書。點解咧？頭先我方已經講過，寫真集根本冇國際標準書號 ISBN，所以根本唔係一本好書。有方同學唔好再用唔係書嘅寫真集嚟論顏字體。好啊，不過我哋今日唔同你講寫真集，我哋講完全自殺手冊。因為我哋已經講過，你都答唔到我哋點解完全自殺手冊唔係佢內容係咪健康咧？有方同學，其實完全自殺手冊佢亦都可以教到我哋唔好自殺。嗱，有方同學，咁我想話啦，所有唔好嘅書都可以俾你做反面教材嘛，全世界唔好嘅書都係好書。有方同學，我哋而家係講嘅暢銷書。嗱，有方同學，咁點解多人買
就係好書咧？有方同學今日嘅邏輯的確出現咗好大嘅謬誤。有方同學，即使啲人買嗰本書，係咪就代表佢哋真係為個內容呢？當我哋見到咁多人為咗贈品折扣宣傳先去買嗰本書嘅時候，佢哋可能連內容都冇睇過就買咗嗰本書，銷售量仲係咪一個客觀嘅因素呢？多謝各位。所以今日辯題絕對唔成立㗎，除非有方同學仲可以話俾我聽點解暢銷仲咁客觀嘅呢？有方同學，我想問啦，我哋冇否認過用暢銷可以做一個標準，但當我哋見到佢咁唔準確嘅時候，有方同學點解唔承認我哋一籃子標準專家顧問嘅研究意見會比有方同學單一嘅標準更加好呢？有方同學唔該你正面回答我嘅問題。仲有方同學今日主要就係話，多謝各位。現在有請反方結辯發言，你有3分鐘嘅發言時間。試咪。今日有方同學同你講話，只要能夠引起讀者共鳴嘅就係一本好書。的確能夠引起讀者共鳴嘅係好，但如果嗰本書內容不雅嘅，仲稱唔稱得上為一本好書呢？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隨住知識水平不斷提升以及閱讀風氣嘅普及化，一本好嘅書的確對人類有住舉足輕重嘅地位。因此，衡量一本書係好係壞，除咗要合乎大眾嘅口味之外，更重要嘅係要承擔對社會嘅責任，絕對唔應該用語粗鄙、內容空洞，更加唔應該散播不良嘅信息。因此，我方今日衡量辯題就係要睇暢銷書嘅內容係咪符合以上嘅原則。我方明白一本書暢銷與否對出版商、作者確實具有重要嘅參考及指導嘅作用，但係正如我方再三嘅強調，影響銷售量嘅因素有好多，要視乎宣傳嘅程度、價錢、包裝以及讀者嘅類型、口味等。既然係咁，對於評定書本嘅好與壞，根本就唔能夠單憑銷售量上面嘅反應。我方今日倡議結合學者嘅意見、專家嘅分析、教育意義、所獲獎項等嘅一籃子建議，令到彌補單體銷售量嘅不足。有方同學點解要一概而論、一而再、再而三咁話暢銷能夠代表一切，暢銷就必然係好書呢？其實今日有方同學嘅邏輯好奇怪，佢哋認為消費者買嘅就一定係好書，所以暢銷就等於好書。但我方今日見到完全自殺手冊、我的低能之徒、寫真集、八卦雜誌等都係暢銷書嘅時候，難道以上呢啲意識不良、內容不雅嘅都係好書？再者，連商務印書館嘅助理總經理關永琪都話暢銷書同好書冇必然關係嘅時候，點解有方依然堅持呢？今日當我哋喺書本上睇到一個身體有缺陷嘅人如何積極面對生命中一個又一個嘅難關，當我哋睇到書本上介紹唔同嘅國家、民族，讓我哋能夠增廣見聞，我會不禁被激勵起嚟。反之，當我哋睇到書本中嘅人物如何不擇手段去報復，睇到書本中嘅粗鄙用語、低劣嘅寫作方法，甚至內容渲染暴力、色情嘅時候，我
我除咗覺得不堪入目之外，我亦都睇到呢啲書其實係幾咁冇意義，幾咁意識不良，更加喺度不斷咁樣荼毒緊我哋嘅思想。我會不禁為此感到惋惜。書嘅銷售量只會顯示大眾嘅選擇，但係根本未能區分何謂好書。到底本書有冇教育意義，有冇閱讀價值，根本就唔能夠從銷售量上面嘅反映。我希望今日有方同學以及在座各位保持雪亮嘅眼睛，明白暢銷書同好書中間根本冇一個完全嘅等號，因此今日辯題全不成立。多謝各位。人人期望可達到，我的快樂比天高。主席、評判、在座各位，我有一個壞消息要宣佈，一本曾經暢銷全球、令你我共鳴嘅書《叮當》將要被列入壞書榜，唔再適宜大家閱讀。根據有方同學評書嘅標準，《叮當》犯下咗3大罪狀。第一，含有色情情節，書入面大雄成日偷睇靜兒沖涼，涉及淫褻情節，不宜閱讀。第二，含有暴力情節，技安一發脾氣就會打大雄同埋阿福，非常之暴力，教壞讀者。第三，教壞小朋友，書中嘅大雄非常之懶惰，唔肯讀書，常常落得0分嘅下場，容易受到小朋友模仿，養成懶惰嘅性格，所以呢本書應該列為禁書。但係事實又係唔係咁呢？叮當係一本暢銷全球嘅書，佢將我哋讀書時期嘅生活完全呈現眼前，容易引起我哋讀者嘅共鳴。而當中所謂嘅色情、暴力、教壞兒童嘅情節，唔單止冇令我哋有樣學樣，更能夠訓練我哋嘅批判思考能力，令到我哋明白凡事唔應該以暴力去解決，而學生就應該努力讀書，裝備自己。甚至乎書入面天馬行空嘅法寶，更能夠激發科學家嘅創意，發明唔同嘅產品，例如等離子電視機等等，提升人類嘅生活質素。由此可見，叮當甚至其他被日方同學列為壞書嘅書，都能夠引起讀者共鳴，能夠啟發思考，訓練我哋嘅批判思維能力。日方同學今日仲係咪要以偏概全，針對書中嘅個別情節，而將一眾好書打入永不超生嘅壞書行列呢？閱讀能夠擴闊視野，培養思考嘅深度同埋闊度。深度方面，閱讀有助我哋建立根深蒂固嘅批判性思維。透過閱讀討論，我哋可以完善個人觀點。暢銷書多人買、多人睇，更加容易成為大家共同討論嘅話題，有助帶動討論，幫助我哋培養正確嘅價值觀以及多角度嘅思維能力。廣度方面，閱讀能夠擴闊視野，有助我哋認識社會。近年暢銷書多以普遍社會現象為題材，容易可以帶起社會嘅輿論，有助我哋認識社會唔同嘅層面，擴闊視野。總括而言，閱讀能夠啟發思考，訓練我哋嘅批判性思維能力。希望各位都可以揀一本好書，閱讀出一條豐盛嘅人生路。多謝各位。正方結辯嘅發言時間為3分鐘，冇過時，無需扣分。喺計分工作進行嘅時候，請大家保持安靜。3分鐘。
嘅比賽給予一啲嘅評語。首先請黃家樂老師。各位大家好，咁睇到條辯題啦。作為一個評判嚟講，覺得呢條辯題咧係一條幾好嘅辯題嚟嘅。咁因為咧，其實呢條辯題引申出嚟嘅思考都好多，包括何謂一本好嘅一個閱讀嘅材料啦。咁或者另外一個問題就係話，究竟對於邊個嚟講先至為之係一本好書咧？但係對於辯員嚟講，呢條好明顯唔係一條好嘅辯題，因為如果正如我哋自己平時打開辯論分析嚟講，呢條辯題冇得打嘅，正方係輸緊嘅。因為個就字咧，基本上係一個全稱嘅結構咯。話俾你聽，逢親好書就一定係呢一個暢銷，sorry，逢親暢銷書就一定係好書。呢一種咁樣嘅情況，嗰個論證就係大到不得了，根本冇可能可以贏得到。咁所以如果喺我哋嘅即係評語上面嘅話，咁我哋會睇嘅就係究竟正方可唔可以用得盡佢哋自己嘅有嘅空間。咁另外反方就係究竟反方有冇用盡咗辯題嘅優勢。咁但係我自己睇落去就覺得成場比賽裏邊反方唔係真係好用得盡條辯題嘅優勢，或者慢慢講下即係點樣。嗱，正方我會覺得由邊個位開始有啲嘅轉變咧，就係到講起呢一個嘅水滸傳嗰個問題。咁因為佢一推出呢幾條問題嘅時候，我哋會覺得呢個係正方佢拎出嚟嗰個標準一定答唔到嘅嘢，而的而且確正方基本上成個標準就喺個位度冧咗。雖然正方技術上面可以捱得住，即係道德嗰個位仲可以咧喺即係透過大聲啊、透過有信心啊嘅方式咧去撐住個標準，但係其實佢根本整條辯題個標準已經喺個位冧咗啦。因為正方一路拎出嚟分析所謂好書嗰個標準，原來《三國演義》過唔到啦，《紅樓夢》過唔到啦，一系列四大名著總會抽到啲位過唔到佢標準嘅時候，咁其實反方整個論證標準，因為喺嗰個位就崩潰咗。咁但係場比賽個情況就係一來係好後段先拎到呢一樣嘢出嚟，二來就係話反方喺嗰個過程裏邊，某程度上都用技術上面嘅方法可以咧推走咗嗰啲嘅攻擊。咁所以睇落去個勢嚟講，一本好書呢個就係嗰個關鍵。即係正如我比較粗鄙啲咁講，就係八卦雜誌嚟講。咁最八卦嗰本喺八卦雜誌之中，佢一定係最好嘅八卦雜誌啦，係咪先？咁個情況就係究竟你點樣定義好書，同埋對於邊個嚟講嗰本書係好？喺邊一個範疇上嗰本書係好？呢一個就係大家可以嘗試用嘅一個走位方法。咁另外就係暢銷書，我覺得正方嗰個嘅定義我覺得落得幾好啊。咁但係雖然正方嗰個定義落得好，佢將一系列嘅一啲基準套咗落去暢銷書嗰度，嗰個嘅做法比較好之餘啦，但係其實反方我諗你應該會聽得出一樣嘢，就係正方其實有啲矛嘅，因為佢講咧就係其實唔係因為嗰本書係一本暢銷書，所以佢係好，只不過佢係因為佢符合咗好書嘅3個原則，所以好書就係暢銷書就係好，佢將個等號夾硬混埋咗一齊。咁呢一個就係正方盲咗嘅地方，咁但係其實反方成場比賽嚟講都唔係好聽得出呢一個問題，咁變咗雖然攻擊上面嘅氣勢嚟講，反方的而且確佔優，咁但係作為評判喺聽一場比賽嘅走向而言，又未必真係完全係咁嘅狀況。咁我覺得雙方比較中福就係多啲聽對手講緊啲乜嘢，尤其是譬如話諗一條辯題嚟講，唔好淨係企喺自己嗰個角度去諗，因為好多時譬如話不論小學生、中學生，甚至係我哋自己帶隊老師出現嘅情況都係，就我淨係企咗喺我自己個位，然後就睇一條辯題。咁但係如果要帶住一班學生，尤其是小學生去做一場辯論比賽嘅話，除咗喺辯論場上面，我哋諗對手會點樣應對，我哋諗每一個嘅廣告應該點樣去做之餘，更加我哋希望透過一條辯題帶到學生去睇多啲嘢、諗多啲嘢。咁譬如話攞住一個好書名單，咁已經係一個好嘅教育，就係睇下啲學生點樣去揀自己嘅中意嘅書，然後老師再俾翻少少嘅提議建議落去，就係佢哋覺得好書同埋老師覺得對於學生嚟講嘅好書，究竟嗰個分別喺邊度咧？或者點解老師會覺得嗰本書係好咧？而唔好淨係話因為佢係10大所以佢就好，即係嗰一種咁樣嘅方式，我覺得係可以喺辯論訓練之中、辯論場以外嘅一啲嘢帶到入去呢場辯論比賽裏邊。多謝各位。多謝黃老師寶貴嘅評語。之後我哋有
請朱麗瑤小姐給予一啲嘅評語。在座各位大家好，咁其實咧頭先雙方嘅辯論員咧都做咗一個非常之好、非常之精彩嘅辯論啦。但係咧，其實我覺得咧，收到呢條辯題之後啦，即係我入到嚟坐低見到呢條辯題啦，我期望住嘅係可以聽到好多嘅例子，去到話俾我聽到底，例如邊一某某本暢銷書到底有幾好，所以佢係一本好書，或者係邊一本暢銷書，因為佢內容上面有啲乜嘢唔好，所以佢唔係一本暢銷書。但好可惜嘅係咧，我今日覺得正反雙方咧都帶住同樣嘅問題，就係例子太少。例如正方嘅同學咁樣，佢其實一開始嘅時候開辯提出嘅暢銷書定義啊各方面其實都冇問題，但係個問題就係在於去到後期嘅時候，佢係即係例如一啲例子上面係永遠都係有少少不足啊咁樣樣。例如我自己就咁諗，例如可能大家去Page One 啊、商務啊等等。大家去買書嘅時候咧，都會有一張表咧，見到有一紮書，永遠都會有個 corner 係俾佢擺嘅。跟住之後佢哋就係暢銷書，但係我就覺得例如正方嘅同學咧，就可以攞依啲書嚟做例子，講下佢嘅內容上面到底點解佢會咁暢銷啊，或者佢係屬於多數係一啲乜嘢類型。咁樣嘅話咧，比較上咧就能夠對正方咧有利啲啦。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正如頭先黃老師有講到，就係嗰個文學作品嗰度，其實去到好後期，我聽到智囊團先至聽到《紅樓夢》，其實好多嘅經典文學作品都含有方同即係反方同我今日講緊嘅一個道德嘅標準，有色情成分啊、暴力嘅成分，但係咁樣係並不代表佢唔係一本好書，因為佢內容上面嗰個文學嘅寫作手法等等，其實都好值得欣賞同埋參考。咁呢一啲其實亦都係正方同學可以好早攞出嚟拿捏到，即係可以打得更加準嘅位。咁我諗呢個可以做得更加好嘅。另外咧就係正方嘅同學捉位嗰度可以捉得緊啲，因為咧我知道大家咧其實即係始終小學生咧都會準備得比較多，亦都即係嚟緊即係之前個禮拜都準備咗好耐。咁但係準備咗嘅嘢咧就並不等於你一定要攞出嚟用嘅，而係可能睇下臨場嘅時候到底發生緊啲咩事，對方嘅同學舉咗啲乜嘢嘅例子，咁就可以攞翻出嚟。如果唔係嘅話咧，有陣時會有啲唔對嘴嘅情況咧，反而台下嘅朋友或者係一啲評判咧就會覺得有少少突兀嘅情況啦，咁樣啦。咁至於反方嘅同學咧，同樣都係面對住一個例子唔夠嘅情況，就係講緊我由頭到尾咧聽嚟聽去都會聽咗好多次完全自殺手冊，去到後期自由辯論嘅時候，我先明白原來完全自殺手冊係有100萬嘅呢個即係人數去買，咁我先知道原來佢係咁暢銷嘅。咁首先佢暢銷本來嗰樣嘢係未提到出嚟啦。另外就係、如果全場只得呢一個例子咧，我覺得實在太少啦。而對方其實有一個咩16歲我的16歲援交手記咁樣，其實都係相類似嘅類型啦。咁你就要即係真正咁指出翻，即係攞多啲例子出嚟打翻話點解佢係有問題咁樣啦。另外就係去到結辯嘅時候咧，有少少位，例如結辯嘅同學咧會講到旅遊嘅書，令到大家可以睇到唔同國家嘅風貌啊，或者係其他嘢。但係如果大家行過書局留意下暢銷書榜嘅話咧，總會有啲煮食啊，或者係旅遊嘅書咧，永遠都係登喺暢銷書榜嗰度喎。咁如果係咁嘅時候，難道呢一啲就即係唔能夠列入暢銷書咩？即係俾我個感覺就係反方嘅同學咧演技。即係辯技咧，其實係幾好嘅，即係整體而言啦，反應啊，或者演繹上面都做得好好。但係個問題就係在於咧，有陣時有啲位咧走得太極端啦，即係去到一個位，我係覺得唔通所有暢銷書都係寫真集或者係八卦雜誌咩？總有一啲係有一啲即係學術性嘅嘢喺入面，或者係一啲值得我哋去反思啊、參考嘅價值，係社會人士普遍認同嘅嘢嘅時候，咁變咗有啲位就唔好淨係，即係我知道大家準備就好辛苦，但係唔好淨係喺自己嘅框架入面，係要行出一步諗下，例如原來對方嘅同學可能會提到經典嘅文學作品出嚟嘅時候，咁我應該點回答咧？咁我覺得呢啲亦都係可以即係睇睇嘅。咁整體而言咧，我覺得大家嘅準備上面都唔錯，同埋辯技上面都唔錯嘅。咁所以只要嚟繼續合作得好啲啦，咁就會做得更加好啦。多謝各位。多謝朱小姐寶貴嘅評語。抗爭。
各位評判寶貴嘅評語之後，而家係宣佈賽果嘅時候。今場比賽嘅最佳辯論員為反方嘅黃佩如同學，而最佳自樂團發言為正方嘅第3次發言同學。比賽結果係以票數決定，獲得較多票數嘅一方為勝方。勝方嘅得分為1338分，反方嘅得分為1387分，票數為0-3。換言之，今日嘅勝方為反方。得獎嘅九龍塘宣道小學。最後再次多謝3位嘉賓今日抽空擔任今場比賽嘅評判，亦都多謝在座各位對協恩中學第5屆聯校小學辯論邀請賽嘅支持。如果在座各位想重溫今日比賽嘅賽事，歡迎瀏覽 www.idebate.hk 重溫。今日比賽圓滿結束，多謝各位。